咁好多咧啱啱移過嚟 Brisbane 嘅人咧，咁咧都會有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如果佢要揾一個地方住，佢可能會揀翻一啲有華人超市啦、有粥粉麵飯店啦、有熟悉感嘅地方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就會揀一個完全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如果你會揀邊個呢？咁如果你係想揀個咧係好有本地特色嘅咧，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下 West End 呢一個地方。咁 West End 咧距離 CBD 咧即係2至3公里，但係個 feel 咧同 CBD 完全唔同嘅。喺呢個區裏邊住嘅人咧，通常都係一啲 artist 啦、咖啡師啦、建築師、設計師啦、年輕嘅專業人士啦。佢哋咧就唔係揾最大嘅屋，但係佢哋揾緊一種生活嘅方式。喺通常咧每一個禮拜六嘅朝頭早咧，呢度嘅 Davis Park 咧係會有一個嘅本地嘅市集啦，有好多嘅本地農產品、手工藝品、交頭音樂。咁喺 Boundary Street 咧，咁每一條街咧，你都會見到有10幾個嚟自唔同國家嘅食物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有藝術氣質嘅一個嘅區域啦。咁如果咧你屋企有小朋友咧，咁 West End 咧仲有一個額外嘅吸引力嘅，就係咧佢係 Brisbane State High School 嘅學區嚟嘅，咁係 Brisbane 其中一間最具競爭力嘅公立高中。咁但係記住咧，具體嘅範圍咧就因應地址而定嘅，咁一定要咧再作一個 further 嘅確認。咁 West End 咧就唔係適合所有人嘅區，但係如果你需要係啦，如果你需要華人配套咧，需要比較熟悉嘅社區感咧，West End 咧可能咧就唔係太啱你。但係如果你想要一啲又有生活質素又比較近市中心咧，咁然之後咧 West End 係值得你係親身去感受一次嘅。咁我係 Gary，係 Brisbane 樓事筆記，咁有問題可以隨時 inbox 我。